夢到底係可以預知未來，趨吉避凶，定係相反會帶人一步一步咁走向深淵呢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，表姐！又發惡夢？搞咩啊？呢排晚晚都係咁唔掂噶喎，但係點解次次都係夢到表妹嘅？佢喺船上面唔係有啲咩危險啊嘛？我開佢 IG 嚟睇，見到佢個新 post 同埋一啲之前喺船上面嘅相，原來已經返咗嚟，咁都好啲。不過諗下，我都係唔放心，打個電話俾佢先。怪事？冇喎，好地地喺郵輪會有咩怪事發生啊？例如停電啊、失竊啊、俾人捉啊咁。黐線咩？有咁多事發生都上晒新聞啦。咁又係，咁啲兵馬俑呢，有冇啲咩唔妥啊？兵馬俑會點唔妥法啊？例如會流眼淚咁呢？表姐你冇嘢啊嘛？今晚講啲嘢咁恐怖嘅？冇，呢排唔知做咩，晚晚發夢夢到啲咁嘢咯。哦，睇嚟你工作壓力太大，要放假噶啦。你上次咪話去返之前間旅行社嘅，快啲搵個團，我再陪你去啦。你啱啱先返嚟啫，又請假？怕咩啊？我大把假。同表妹傾完個電話，我總算放心晒。雖然都係唔知點解會發嗰啲夢，但係起碼唔係表妹有危險就得啦。呢個時候，我望到上次攞返嚟侄仔啲畫，先醒起應承咗佢幫佢查，但係到而家都未掂過。好，就攞嚟研究下，分散下注意力先。我逐張畫再睇一次。講真啦，如果唔係侄仔話啲人唔係佢畫嘅，根本唔覺得呢啲畫有咩問題。嗰晚阿嫂嬲到火紅火綠，我都唔敢問咁多。但係之後有問返阿高，佢都話當然唔會係佢兩公婆畫噶啦。不過神怪嘢佢就唔信噶啦。求其我攞走咗啲畫同筆之後，侄仔冇再講啲奇怪嘢，咁就算噶啦咁。聽佢咁講，唔通真係關盒筆事嘅？我搵張白紙，用啲畫筆求其畫啲嘢。雖然畫得都幾醜樣，但係點都算係一幅畫。好，我就放喺度睇下，聽朝會唔會走個人出嚟？邊度嚟㗎？呢度，放我出嚟啊！有冇人聽到啊？放我出嚟啊！又嚟，咪問清楚表妹佢好地地噶咯？點解仲係咁噶？唔通係幅畫？我即刻起身撲埋去睇琴晚自己畫嗰幅畫，冇事。幅畫完全同琴晚一樣，冇多冇少。唉，自己嚇自己，都係去洗個面，換件衫返工啦。搞掂晒之後，衝入房，諗住攞埋個手袋就出門口。點知經過書台一望，頭先仲好地地嗰幅畫，竟然俾人用紅色筆畫到花晒，而且根本就唔係畫緊畫，直情好似俾人淋紅油，欠債還錢，血債血償咁款。阿媽聽到我叫走嚟問我搞咩，我問佢同阿爸頭先有冇入過嚟，佢話梗係冇，一直喺廚房整緊嘢，阿爸仲一早出咗去添。最後我梗係冇同阿媽講我叫咩啦。不過幅畫咁恐怖，我一手攞埋佢出門口，返公司再慢慢諗點算啦。食 lunch 嗰時，我打俾表妹，將呢壇嘢連埋侄仔啲怪話一次過講佢聽。吓，唔係咁邪啊嘛？張畫係點噶？攞出嚟睇下。我喺個袋度呢，偷幅畫出嚟，開視像俾佢睇。咩鬼嚟噶？可能幅嘢畫面太亂啦，表妹都唔知自己睇咗啲咩。但係當我望到自己個鏡像咗嘅畫面嘅時候，就睇得好清楚。原來啲紅筆係寫住救我啊！ Close your eyes now.